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十里人灘鳳姐，今日鳳姐嚟我哋呢一個融創海灣半島，帶大家睇一套呢48平方嘅呢一個超筍一房嚇，咁全屋咧業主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，加埋咧嗰啲手尾啊，業主已經全部都執晒㗎啦。中高嘅一個樓層，銀碼咧10零萬就可以擁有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跟住阿鳳嘅鏡頭嚇。依家我哋企緊嘅話，就1樓嘅呢個花園呢個位置，融創如果嚟過呢邊嘅就知道啦，超級有呢一個馬爾代夫嘅呢種度假 feel 嚟嘅。佢有私人嘅沙灘啦，遊玩嘅呢啲娛樂設施咧，又全部都齊晒喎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呢一座啦。A2 座嘅，所以咧佢嘅呢一個景觀嚟講咧係無敵嘅呢個海景，睇跨海大橋嘅嚇。咁我哋 A2 座呢一個樓下呢邊咧，佢玩嘅呢一啲健身器材啊特別多喎，有免費嘅呢一啲健身器材，健身房可以咁講嚇。即係我哋平時喺其他屋苑咧，你要玩到呢啲嘢咧係一定要俾錢嘅。今日呢個位置，哇，免費喎！嗱，咁呢一個健身房咧，之前阿鳳其實都有影開啊。咁之前好多嘅呢一啲嘅話，佢都好舊係壞咗嘅。依家咧呢幾台咧，佢係換咗新嘅啦。所以如果有鍾意跑步、鍾意做 gym 嘅呢個位置啱你啊。6樓，如果係落雨天、打風天氣唔好嗰陣時，出唔到海邊咧，喺呢一度可以俾你嘆一嘆世界嚇。鍛鍊下身體，咁再轉過嚟咧，亦都係有啲長者朋友玩嘅呢一啲啦。呢啲咧就比較普通啲啦，就其他嘅屋苑多數亦都係有翻嘅，有細蚊仔玩嘅啦，有長者朋友玩嘅係啦。咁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呢一邊咧，佢係喺呢一個鴨河角海岸線呢一邊係最入嚟嘅。咁佢嘅生活配套同埋交通配套會爭啲，但係咧簡單嘅呢一個日常生活係冇咩問題嘅嗱。就阿鳳依家手指嘅呢個方位咧，就有條臨時嘅呢一個商業街嚇，市容面貌就麻麻地，係屬於呢啲鐵皮房嚟嘅。咁咧係瓜果蔬菜肉類都係可以買到，包括海鮮呢個位置都有，但係選擇就唔係咁多，只有2、3間嘅啫。係啦，呢個就我哋嘅簡單嘅呢個菜市場啦。但係佢呢一啲海鮮大排檔就好多啦，幾十間任你去選擇嚇。早茶啊，呢啲湯粉啊、快餐店啊，全部都係有翻嘅，係啦。咁再出嚟到我哋即係往左手邊呢一邊過去咧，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嘅呢個大門口呢個位置咧，會有呢一個濱海專線，可以去到我哋呢一個惠東南站。喺惠東南站咧有呢一個直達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嘅呢一個高鐵嚇。呢度過去到呢一個香港咧，大概係1個鐘左右。飛價有啲貴嚇，110蚊嘅。咁嚟到融創喺高鐵站嚟到融創咧，你揸車咧可能要20分20零分鐘嘅一個時間。咁你搭地鐵過嚟咧，亦都係20零蚊嚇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由香港嗰邊嘅西九龍過嚟一條線路。咁如果我哋近翻呢個路或者係蓮塘嘅朋友點嚟咧？嗱，喺呢個大門口呢個位置，同樣都係坐翻呢個濱海專線，然之後出去到十里人灘嘅呢一個第5期維港灣嗰邊。駁翻呢一個京橋巴士，京橋巴士咧係翻去到蓮塘嘅話，只需要70分鐘嘅時間，25蚊嘅飛價就搞掂啦。咁濱海專線咧呢度坐出去到維港灣係5蚊雞，咁加埋先30蚊嘅呢個成本，所以通常阿鳳咧都建議坐翻呢一條線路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我哋樓下要介紹嘅大致咁就講翻到呢度，有興趣嘅話，我哋跟住鏡頭上去睇啦。喜歡你雙眼動人，笑聲更迷人，現在可輕撫你，那可愛面容，挽手說夢話。嗱，依家上嚟到單位門口呢度，鳳姐企緊喺個入戶花園呢邊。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可以講係邊位噶啦，最邊嘅位置嚇。我哋一出咗呢一個入戶門呢個位置咧，中間咧就係我哋嘅電梯間。咁轉過嚟嗱，幾好玩係咪？唔會話夾喺中間，又唔會嘈隱私又好。哇，好扯風啊！呢一個門撳都撳唔住啊！嚟，我哋鏡頭入嚟嚇，然之後閂咗嗰道門，佢如果我一吹會砰砰聲。OK， 咁我哋入嚟。
呢一個逸富花園咧，業主係已經抌咗價錢去做翻呢個封窗嘅動作㗎啦。所以如果你唔想要咁大風、咁扯風嘅情況下咧，就閂晒呢啲托門，佢就冇咩問題嘅。企喺呢度咧，有些少嘅呢一個山景睇到嚇。咁做完封窗之後咧，呢個逸富花園咧就完全可以做翻啲洗衣機啊嗰啲雜物啊，即係喺呢個位置，而且咧會將上邊嘅呢個熱水爐啊。呢啲電器嘅話會保護得比較好嚇。嗱，入嚟呢一邊就係我哋呢一個房門面積。咁呢一邊咧就發展商嘅交標嚟嘅，門同埋鎖都係，所以後期咧可以自己換翻個靚啲嘅智能拍卡鎖。鏡頭嘅左手邊呢邊就一字排開嘅呢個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操作台嚟講，其實對於呢一啲一房嚟講，佢係完全夠用嘅。呢度洗。然後呢邊咧就係我哋煮食嘅空間，切嘅話可能你要移嚟呢邊或者係呢一個位置，又或者我哋買一個單爐嘅呢一個電磁爐，咁呢一邊就冇咩問題啦。上邊嘅呢一個儲物嘅空間咧，亦都係有夠足嘅嚇。呢啲櫃門呢啲佢亦都係保護得比較好嘅。嗱，下低同樣都係有收納嘅呢啲空間。咁由於咧呢個業主咧佢係執緊呢一個牆面，之前有些少挨花啊甩皮嘅呢一個現象，所以佢依家油緊個衛生咧就會爭啲有啲塵。不過咧佢聽日亦都會揾師傅揾啲阿姨過嚟搞乾淨佢嘅，所以我哋攞到手咧係立立靚嘅嚇。鏡頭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廁所位，呢邊咧我哋嘅洗漱盤係獨立起身嘅。呢一邊嘅話，洗面啊、刷牙啊，就唔會同入邊嘅呢個灶廁位爭啦。咁呢上邊咧，亦都係有呢一個鏡櫃嘅，儲埋個空間就唔少噶啦。入邊咧，灶廁位同埋淋浴區咧就獨立起身，做成一個包房嘅空間，空間感係夠大嘅。後期如果你想呢一個中間個位置加多個托門，想更加之即係唔會話咁潮濕嘅情況下，亦都係夠足下呢個位置嗱。灶廁位嘅後邊有翻個大窗口，所以唔係暗廁嚟嘅。牆面呢啲啱啱側現，所以冇咩太大嘅問題。入嚟到我哋休息區呢一邊，呢啲套間其實就一眼到底嘅。入邊嘅呢啲家私家電咧，佢有齊全嚇，米半嘅一張床，三邊落床冇問題。咁我哋嘅呢一個床啊，呢啲家私咧，全部都係呢啲中國紅，即係我哋嘅呢一個比較深色少少嘅呢一啲木色風下，睇下你可唔可以接受到？上邊冷氣格力牌子嘅有翻啦。咁再過嚟到呢一邊咧，係有個好大嘅呢個梳化。後期如果唔中意，覺得硬得滯，可以自己換翻呢兩人位嗰啲，依家嗰啲皮嘅又好啦，嗰啲布藝嘅亦都係冇咩問題嘅嚇。茶几有啦。咁電視櫃電視就冇嘅，但係有一個茶台，呢一個咧佢係放喺露台嗰度嘆下午茶嘅。咁依家冇喺呢邊住啦，所以又搬翻嚟會保護得比較好。後期如果中意睇電視就呢上邊咧加一個就 OK 啦嚇。咁牆面呢度咧，仲有一啲地方咧冇執到嚇，呢一個有啲咁嘅爆嘅裂痕。衣櫃咧係有兩隻嘅，呢一個咧係佢後邊自己買嘅嗱。咁因為佢覺得發展商交嘅呢一個唔夠用，所以咧佢就加多咗一個，所以呢一個衣櫃嘅空間係夠足嘅。地板嘅話就60×60嘅呢啲瓷磚嚟嘅，咁呢一種嘅話就比較好打理衞生，所以後期搞乾淨就 OK 啦。牆面咧就除咗啱先嗰個地方講有條裂痕，其他都冇問題。頂部咧都係白雪雪嘅，燈嘅話就有啲細，睇下我哋要唔要換翻嗱。咁我哋出嚟望翻呢一個露台嘅景觀。露台唔係好大嚇，長方形嘅呢一個露台，米半左右嘅呢一個闊度。咁咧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最主要就係呢個景觀啦，無敵嘅呢一個海景，跨海大橋，同埋我哋呢一個遊艇會，哇，望得好遠嚇。今日嘅天氣咧就麻麻地嘅，有啲灰蒙蒙咁嘅，太陽仲未出嚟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藍天白雲啊！咁我哋近住自己屋苑呢一邊咧，就有呢一個私人嘅沙灘。今日咧，亦都係有啲人喺度玩水啊，玩啲橡皮艇啊、游水啊都有翻嚇。咁加埋我哋自己內院嘅呢一個，景觀亦都係唔錯嘅，好似呢啲公園仔咁嘅，所以特別有眼啊呢一套單位。不過要講翻下，呢一個咧有個缺點嘅西斜，如果你
接受到即係中意曬太陽嘅呢個就唔算缺點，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呢個係真係因為屬於西南嗰個朝向，西南朝向咧下晝咧啲熱頭咧會全部曬射入嚟，所以你就一定要開冷氣嚇，比較嘥電費嘅。睇下你介唔介意？如果唔介意嘅話，呢一套單位真係正嚇，因為個銀碼真係超級低啊，157,000蚊就可以擁有一套無敵嘅呢一個海景，仲要係拎包入住嘅呢種單位。你中唔中意？嗱，如果有睇啱嘅話，上邊 WhatsApp WeChat call 下房嚟到現場睇房啦。我哋喺關口日日都可以出庭㗎，專人專車接送睇樓無憂嚇。咁加埋呢一套單位咧，業主亦都係紅本在手嘅，睇啱咧就即時可以手拖手去房緊局告。OK， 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，大致就分享到呢一度。如果有想了解得更加之詳細，或者對比翻其他嘅屋苑、其他啲單嘅位嘅咧，同樣都係上邊 WhatsApp WeChat call 下房嚇，我哋一對一去解答翻你嘅問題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冷雨撲向我，點點紛飛，前一高溫波濤由你湧起，個個說我太狂，笑我不羈，咁你交出真情，那算可悲。冷雨撲向我，點點紛飛，前一高溫波濤由你湧起，個個說我太狂，笑我